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 Big Boy 嘅廚房咧就搬咗嚟戶外啊。雖然咧呢度非常之簡陋，但係呢度超級大。咁有睇下上一條片嘅朋友咧，應該都會知道咧，我係嚟咗呢個嘅 Maxstone Ranges 呢個地方啦，住咗入一間 tiny house 度。咁呢度方圓10里咧都冇乜人噶啦。隔離山頭咧有啲牛嘅，咁啊除此之外咧都冇乜其他嘢喺度啦，即係一日流流長，其實就真係冇咩好做噶啦。所以咧最好就喺度煮下嘢啦。咁係食啲咩咧？就係用一個牛肋肉啊，咁啊連骨嘅嗰種牛肋肉，就會攞嚟煮一個湯。呢個牛骨啦，同埋啲牛肉嘅味道咧，就會滲曬去呢個湯入邊。之後咧就會再用翻呢一個牛咧烤一烤佢，然後咧就夾落去一個 burger 入邊，同埋咧會做一個非常之純粹嘅蛋黃醬，咁咧嚟到配我哋嘅漢堡包，保證超級好味㗎。咁而家第一件要做嘅事咧，就係生咗個火先。首先咧，下邊要搭一啲細少少嘅木條啊，咁啊等佢易啲可以起火。咁咧，我哋見我側邊咧擺咗2嚿石喺度嘅，就係咧陣間咧會晾個煲上去，之後咧就可以擺2嚿大嘅木上去啦。中間就會加少少炭精入去，然之後咧點着佢啦。炭精咧已經點着咗啦。咁我哋可以等佢慢慢燒，燒緊嘅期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材料啦。首先我哋將洋蔥切粒先。戶外煮食暫時感受到最大嘅挑戰係好大風，譬如呢啲洋蔥皮咧，一搣出嚟咧就吹走晒，要鬥快啊，同佢切粒啦。好，洋蔥已經切好晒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紅蘿蔔。呢個紅蘿蔔都係切粒啦，切粒啦。然後就係西芹啊，佢最好將表面嗰啲纖維咧都刨一刨走佢，切做粒粒。好，啲蔬菜已經切好晒啦，跟住咧就會到呢個牛肋條啦。咁啊，呢度牛肋條咧大概有1kg 左右啦。其實咧就唔使咁多，因為我哋得2個人食嘅。拎咗一嚿又好似唔係好夠咁喎，因為得500克，但係嚿骨咧其實都已經佔咗可能200-300克噶啦。咁所以2嚿煮晒佢啦，湯咧可以濃味啲嘅啫。大家如果喺屋企整嘅話，唔想用咁多beef short ribs 嘅話咧，可以用翻少啲嘅，例如800 gram 啊、700 gram 左右咁樣。都夠噶啦，已經。個 ribs 咧就有啲肥膏啊，同埋上邊有少少筋位咁嘅，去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個湯咧煮完出嚟咧超肥。哇！呢嚿牛肋肉又幾靚喎，衰鬼。只不過係喺超市買嘅貨色嚟嘅啫。雪花、油脂分佈得幾平均喎。野外煮食其實我自己好少去做呢樣嘢嘅，就算喺香港咧，我都好少話去露營。我有 gear 嘅，但係喺香港唔知點解的唔起心肝去玩露營啊嗰啲。我知道係好玩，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野外煮食，因為始終野外煮嘢食同你喺室內煮嘢食咧差好遠。煮到一啲就算唔係好複雜、好簡單嘅嘢咧，你都會覺得好滿足噶。trim 咗一啲嘅肥膏出嚟啦，同埋一啲筋膜咧。下一步咧就係拎呢個牛去煎一煎。呢度咧我擺咗一個烤架喺上邊，個煲咧直接擺喺上邊煮，燒一燒先，跟住咧落少少油啊，我哋就將呢個牛肋肉擺埋落去啦。咁啊，一面煎到金黃咧，就可以反一反佢噶啦。咁咧就煎到每一面都變晒金黃色為止啊！好啦，咁呢2個牛肋肉咧，基本上就煎好噶啦，拎起先。跟住咧就炒埋啲蔬菜啦，洋葱先啦，其他嗰啲一嘢掃晒落去。
咁啊，炒到啲蔬菜變軟為止啦，同埋咧有啲上色。好啦，呢個蔬菜咧都已經炒得差唔多噶啦，咁咧就可以落埋呢個茄膏落去啦，大概1湯匙左右就 OK 啦。加咗茄膏之後咧，落去炒一炒咧，變得非常之靚。個底下咧有少少焦香嘅 ，OK 嘅。突然間加完水之後咧，去 deglaze 佢咧，呢一個湯咧就會好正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落一罐嘅 diced 或者 chopped tomato 啊。跟住呢度咧就有法式扁豆啊，呢個嘅 lentils 啊。咁啊，如果你唔用呢一種扁豆嘅話咧，落薯仔都 OK 嘅。咁啊，可能落1個就已經 OK 噶啦。加埋個滾水落去，大概咧就落1.2至1.5公升左右啦。如果中途唔夠水嘅話咧，可以先至再加啲水落去。有啲百里香咁啊，落埋落去。落埋呢一個嘅牛辣條入去，最後咧吸埋佢。牛辣咧炆緊嘅期間咧，我哋就可以整我哋嘅自製蛋黃醬啦。打2個蛋黃出嚟啊！跟住咧，落少少白酒醋，少少嘅帝溶芥末啦，半茶匙左右，撈勻佢。跟住咧，呢度準備咗一啲橄欖油啦，先好先。咁啊，呢度大概咧有200毫升橄欖油左右，咁啊未必需要用晒咁多嘅，我哋應該咧睇情況，一路慢慢加落去。咁咧嗰個醬汁開始變得濃稠咧，咁啊可以停止加噶啦。我哋一開頭咧，慢慢咁樣滴落去啦，呢個橄欖油。呢個過程咧，我諗好多人都非常之熟悉噶。就係叫做乳化，即係話一路加啲油落去咧，咁啊透過呢個嘅快速攪拌咧，咁啊令到呢一個嘅油同蛋黃變得濃稠啊。因為一開頭一次過加太多嘅話咧，嗰個蛋黃可能吸收唔切嗰個橄欖油咧，佢就會分離噶啦。咁去到後期，當呢一個蛋黃醬開始穩定，即係開始有少少變得濃稠咧，就可以加快嗰個落油嘅速度啦。中意雞蛋係咪啊？中意蛋蛋。但係有冇聽過蛋黃醬啊？一聽到雞蛋即刻 down 添啦。咁咧，依家咧開始有啲濃稠嘅，可以加快少少嗰個落油嘅速度噶啦。蛋黃醬咧都變得幾結身下啦，比起頭先就咁得蛋黃咧變大咗3倍左右啦。如果你中意再結啲咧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再落多少少橄欖油，呢度咧我大概就落咗120毫升左右啦，我都幾滿意而家呢一個嘅質地噶啦。最後落少少檸檬汁啊，有啲鹽調下味，少少嘅 barbecue sauce 嘅，配落去個牛肋肉嗰度咧，就會非常之美味啦。完成啦！好好味，跟住呢度咧有啲蔬菜，啲椰菜絲啊，同埋啲紅蘿蔔絲咁，就撈少少呢個嘅蛋黃醬入去，一陣再用。啲水咧收咗1/3左右啦，佢開始變濃嘅咧，因為入邊有啲扁豆喺度。咁呢個牛肋肉我就攞佢出嚟啦，加少少鹽呢個湯，咁咧呢個湯咧就完成噶啦。呢2件牛肋肉就會抹一抹佢，陣間咧喺個燒烤爐上再烘一烘佢，就等佢再香口啲。少少鹽啊！直接都去個火上邊烤一烤佢。
最後咧放埋個包佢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白色嘅牛油包啊。咁啊，烘一烘個表面就 OK 啦。呢時候切呢一個牛肋肉啦。非常之軟腍啊！跟住我就喺呢個麵包上邊咧，少少蛋黃醬先，然後咧就可以擺我哋嘅牛肋肉上去啦。咁樣啦，最後咧少少嘅菜絲。咁啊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磨啲芝士上去都得嘅。咁樣，我哋呢個咁豐富嘅牛肋漢堡就完成啦。好好味，滗埋呢個湯。咁樣，我哋呢個咁豐富嘅牛肋漢堡加一個牛肋嘅蔬菜湯就完成啦。無驚無險，又到6點，係時候開餐啦！試咗個湯先啦，我哋好唔好啊？上邊聞落去好香，好好味啊！呢個湯好香牛肉味，我想講真係個材料非常之豐富，加埋啲紅蘿蔔啊、洋葱啊，好甜啊！呢個湯喺野外整呢個湯，我覺得幾適合喎。俾中間少少冇鹽嗰啲嚟咧，食埋呢個 burger 啦。冇得頂啊！超級好食。嗰個牛肋肉咧好香啦，都夠腍啦，跟住再配埋自己做嘅嗰個蛋黃醬咧，又係非常之香啦，酸酸地咁樣，非常之開胃啊！天氣都開始有少少凍啦。咁我要移翻近少少個火咧，先至去繼續食啦。咁撳咗條片之前咧，都係嗰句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Big Boss B 呢個 channel 啊，撳著埋側邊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啊。同埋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